係，Hello 早晨。今日咧介紹下每個嘅平日 routine。其實我最近咧成日都飛嚟飛去做嘢或者旅行，去日本啦或者去其他國家。今個月終於喺香港留耐啲，所以咧啱啱好啦，介紹下平日嘅 routine 俾大家。係，咁就開始啦。哇，真係好眼瞓。sorry，我未翻成嘅，係個樣係咁。平時咧喺呢邊散下步啦，屋企附近咧係咁嘅。我屋企咧屬於一個農村嘅範圍內，所以咧一出門就可以見到咁多大自然啊！哦，見到黑椒啊，黑椒！Hello，早晨早晨。佢哋咧每日都叫我起身，自然可以起身，哇，好幸福啊，係咪先？我幫幾隻牛咧改個名嘅，佢叫做黑椒。我記得牛咧叫做沙爹啊、乾炒啊。黑椒都係其中一個老時常出現嘅菜肴嚟嘅。最大嘅問題係叫得佢哋個名都會好痛嘅喎。係啦，咁樣嘅生活先係香港生活啦，真正嘅香港生活。一直都留喺市區，搞唔掂啊！同牛一齊生活咧，開心好多。翻唔到轉頭啊，已經係。OK， 咁就去碼頭先啦。哇，踩單車好舒服啊！呢架單車咧係業主送俾我嘅，係啦，老友嘅單車，咁仲喺度維修單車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通常咧踩5分鐘單車去碼頭，一路欣賞風景，一路踩單車，冇得輸啊！係。好似佢咁咧，照做跑步都 OK， 係好重要啊！呢個20程355蚊，因為我好中意肯錢去旅行，每個月都係外國或者日本咧係跑馬拉松，用2多人嘅優惠搭船，係啦，比起2年前咧，我要處理嘅嘢都好咗好多。Let's go！好，到咗中環啦。返工嘅話，住喺你都冇得輸，真係。但係你要揀邊一區返工，係尖沙咀啊、地芒角或者呢邊金鐘、中環、銅鑼灣、灣仔嘅話咧，住喺你都區應該方便嘅。東涌都 OK， 但係新界或者觀塘嗰邊嘅話咧，住你都區應該唔得啊。依家喺觀塘返工嘅話咧，可能可以諗轉工。一路行一路可以欣賞到冇的海景啦，冇得輸。搭船返工嘅好處就係、第一冇巴士同埋 MTR 咁多人，第二可以 enjoy 半個鐘嘅 me time。住喺遠東嘅時候，同埋踩單車去最近嘅地鐵站、兩邊站差唔多10分鐘，跟住轉 MTR 一定冇位坐啊。紅磡轉車去錦中都一定冇位坐啦，係因為之前嘅話咧，到咗車之後就已經好攰啊，依家就冇問題啦，充電100%開始啦。想移民過嚟香港嘅日本朋友返工係咁輕鬆咁超啊！我喺日本返工嘅時候咧，單程啊，起碼2個鐘，來回4個鐘，咁樣嘅生活咧，我堅持咗2年，好辛苦啊！所以咧嚟咗香港之後，無論遇到啲咩困難都自己可以解決到嘅。依家係 lunch time 咧，因為我依家喺香港公司做緊嘢，1個半鐘頭嘅。唔該，沙爹牛肉飯，凍檸醬少啲。OK，唔該晒。沙爹牛肉飯。好，收工，開心啊！差唔多6點50分鐘，今日唔使 OT 啊。咁依家咧去跑馬地嗰度跑班嘅同學一齊練跑。係香港嘅職場文化咧，係放完工之後各自都去唔同嘅地方休息，或者同啲 friend 一齊玩咁樣，即係好重視私人時間，呢一方面真係幾好咯。今日又嚟到呢度啦，練跑先。反而佢大，哇好得啊！仔啱啱好啊！你知道啦。
一個滴滴咧，希望破 PB 啊！令我係你喺邊度跌咗？第三機跌咗啊！咁佢啱啱比完賽，你爭啲啊！係 OK 嘅，20分內所以 OK。Yeah, yes。係咪25分內啊 Yeah。上個禮拜咧跑咗10機比賽，同埋27公里大埔跑去元朗。跟之後今日跑5機滴滴有料，今日係想象中嘅結果咯，但係有啲可惜 PB 唔到啊5機。下次再努力。犀利！今年13啊！你都要啊！哇！黑真我啊！哦。Hello， 呢個係梅窩嘅日常生活啊！司機都好驚啊，應該。但係應該梅窩人都好尊重牛牛啊，咩都牛牛先嘅。我嚟到呢度梅窩 Laundry 啊，跟住依家咧我洗緊衫嘅，呢度咧可以用埋3天，篤八達通你俾錢之後咧開始洗衫，係啦。呢個度咧真係幾得意嘅，綠地洞村嗰度咧有得睇呢個建築物牛牛啦。呢架車係梅窩買嘅話咧，差唔多4000蚊左右。其實最近好充實嘅，比起2年前咧，有好多嘢自己要搞掂晒。但係我挑戰咗好多嘢。お疲れ様です。辛苦晒，真係辛苦晒。攰到起唔到身。差唔多一日都係咁嘅。禮拜2、禮拜4會跑步啊，同埋可能夜晚同啲 friend 一齊食飯啊，或者如果唔得閒嘅話，自己煮嘢食。11點、12點左右翻屋企，係啦，跟住朝早8點幾起身。雖然咧，我最近遇到香港生活 Top 3嘅後悔嘅事，但係咧自己一個住咗13年，依家最充實。所以已經好開心啦！大家一齊加油！如果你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，就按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多謝，咁下次見，拜拜。